陳生，呢套樓想話掛40萬，邊有可能㗎咯？之前買咗落去少到72萬咯。咁你當其時買落嚟，喂9000蚊萬零蚊一方，正路㗎喎，冇錯㗎喎。咁你喊我42萬，我蝕2、3千萬出去啲咯。喂，咁又係你話急用錢㗎啦，咁你又話掛40萬，邊有可能㗎？掛2年我都擔保你賣唔出去。算咯，你啱啱買20萬，收回款捱到唔買，仲竟然幫我上盤，2個禮拜唔賣出去就賣唔出去就唔賣啦。係唔係先啊，陳生？喂，20萬喎，係咪真係搞掂先？係嘅，反正已經同埋賣到出去就最好。嗱，咁我就幫你馬上推盤，2個禮拜我包搞掂，得唔得？好，唔該。頭先大家都聽到噶咯喎，業主陳生佢就話20萬出頭就可以搞掂呢個1房1廳啦。咁佢係一個海景房嚟嘅，佢嘅位置位於邊度呢？就係我哋一個順寮灣嘅鳳池島啦。咁我相信我好多嘅香港朋友啊，可能大家都未聽過，喂，鳳池島咩樓盤嚟㗎？咁佢係一個較早前開發嘅，而且佢係一個擁有獨立沙灘嘅，外來人員係唔允許進入嘅。嗱，你平時去得多嗰啲咩萬科雙月灣啊、響海啊、紅海啊嗰啲好多都係一啲公共嘅一個沙灘，非常之人多雜亂啦，而且冇人去管理喎，你明白？咁佢一個獨立嘅私人沙灘咧，佢係有人去管理嘅喎。嗱，我相信大家一睇到呢啲標，喂，好靚嘅園林標喎，咁大家都睇得出啦，呢個樓層可能冇咁高喎，大概就圍到6層。嗱，你睇出去就有少少海，但係基本上都係睇園林嘅。咁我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咧，幾廿年都係對住喂啲車水馬龍嗰啲街景，乜鬼都厭啦。咁你嚟到呢度係咪練車煲桶先？咁我非常之堅信呢套樓咧係好適合於香港嘅一啲退休養老嘅街坊啦。香港西九龍直達過嚟1個鐘搞掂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帶大家嚟睇下我哋一個成個屋嘅一個內籠究竟係點嘅啦。咁你一眼拉過嚟可以睇到，喂，咁遠25個方嘅一個大陽台，喂，我中意喺度整翻張茶幾，整個吊椅，嘆下個日落。而家同大家講，喂，我哋呢個朝向咧，佢係一個朝南偏西嘅，睇日落咧非常之好，而且通風採光，你可以睇到。而家咧係11點，喺我哋早上嘅。嗱，然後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陽台咧，佢係做一個雙開門，即係我哋一個主臥啊，同埋我哋一個客廳咧都係直通出嚟嘅。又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喺度整翻張沙發，喂，呢度整翻台電視。係咪好舒服先？嗱，呢度再整翻一個餐台，隔離就有呢個獨立嘅一個廚房啦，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你中意封埋佢做一個封閉式嘅，完全冇問題。嗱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喂，20零萬出頭，唔係咁嘅咯喎，點都會有啲缺陷㗎，係咪先？你又要筍又要靚，我真係好難搞嘅喎，係咪先？咁呢套樓筍係肯定有佢嘅原因啦，係咪？喂，20萬出頭，咁你使2萬蚊去搞正佢，都係啲20萬出頭嘅啫喎。咁呢套樓佢係1房1廳係760尺嘅，頭先就唔記得同大家講啦。咁20萬出頭760尺去邊揾咯，係咪先？咁佢圍到就係2000幾蚊1平方，係咪？嗱，再入到嚟就係我哋一個主臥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喺度整翻張床，放個床頭櫃，整埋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然後呢度咧，我哋瞓醒，喂，一眼望出去，路又有一片大少少海，我相信呢啲 feel 喺香港，喂，搞掂落嚟都要唔少錢喎，係咪先？嗱，然後再過嚟，可能頭先有冇俾個鏡頭？其實佢呢個衞生間咧，佢係一個雙開門嘅一個形式嚟嘅。咁呢度係推拉，隔離就係一個擰把手嘅一個位置。一入門咧，隔離就我哋一個浴缸，然後就係坐廁同埋呢個淋浴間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直通我哋啱啱嘅主臥嘅。然後呢套盤咧其實真係筍嘅，喂，20萬出頭，760尺1房1廳，你掟2萬蚊落去搞裝修。喂，都係20萬出頭啫。如果你對呢套樓有興趣嘅話，直接 WhatsApp我。業主咧淨係俾2個星期我買。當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呢套樓就剩低2個禮拜㗎啦。